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實務生活庫，我係 Ellen。有好多人咧都有問，究竟法定假期同休息日重疊咗嘅時候點算呢？咁我今日就試下用阿女嘅玩具去同大家解釋下啦。嗱，我哋就以今年嘅4月嚟做例子啊。今年嘅4月份呢，就會係4月5號啦，清明節法定假期嚟嘅。咁4月6號復活節嘅第一日都係法定假期喎，咁即係有2日嘅法定假期啦。我寫低先。咁休息日啦。咁就當姐姐係放星期日啦，咁就星期日，咁我就放晒所有星期日先，咁就1、2、3、4，係啦，咁呢度咧就有4個休息日，咁就4乘翻 rest day，咁即係我哋呢個4月份就會有6日嘅假期。咦，咁但係4月5號重疊咗喎，咁點算咧？咁呢度講明有6日嘅假期，咁就梗係要俾翻6日人哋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通常嗰個法定假期就可以補假嘅。咁你可以放呢日放又得，呢度又得，甚至乎下一個月放又得，因為咧法定假期咧60日之內補翻俾佢就 OK 噶啦。呢度寫翻低先，就係咁啦。如果我想每個月清晒啲假，我想用錢買喎，可唔可以咧？你係可以買嗰個休息日，即係紅色點點呢啲日子。譬如呢一日，你可以用呢個嘅法定假期去代替，我就俾錢買咗個休息日。係啦，休息日你唔一定係星期日噶嘛，你可以係呢啲日子都可以叫休息日噶，只不過係大部分人放咗星期日咁解嘅啫。咁譬如話我本身個原定休息日喺8號，我用錢去買咗佢咁解啫，咁我呢度就用錢去代替咗1日啦。咁我又想買多1日喎，咁你都可以，譬如我當我想買埋19號，咁呢2日我就係用錢代替咯。咁就5號、6號、12號、26號，甚至乎我想去6號開工喎，都得，你調價咯。咁就呢2日就係用錢買嘅，呢個就係休息日。係啦，我就用錢買，呢個係可以用錢買嘅。咁呢個橙色咧就係法定假期，就唔可以用錢買，就只可以放假。12同埋26，我呢個都係寫咗係休息日，咁都可以用錢買或者俾佢放都可以嘅。咁樣講會唔會易明咗好多咧？如果有啲咩唔明咧，都可以 PM 俾我嘅，又或者喺下邊留言啦。但係最緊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哋朋友仔啊！多謝晒，下一集見。